一個女人千祈咪將自己養成個窮樣，點解呢？分享俾你。佢話有句嘢好應景，寧生窮命，不生窮相。所謂窮樣同錢冇直接關係，主要係個精氣神夠唔夠。點解有啲人明明冇乜錢，但係成個人睇落好貴氣呢？想做到咁樣嘅話，一定要遠離3種窮相。第一，遠離個怨婦樣。怨婦個怨字係喺把口度嚟嘅。有位大師曾經講過，一個女人收好把口就已經收成半個佛噶啦。好多女人命水唔好，就係因為把口唔收得。說話係有能量噶，如果管唔住把口，好容易成個怨婦樣出晒嚟。第二，遠離邋遢樣。邋遢唔係話你着啲衫唔係名牌，而係話你唔修邊幅。好多女人一過中年就會覺得，唉，我成個人生都係咁噶啦，使乜打扮啦？打扮俾邊個睇啊？嗱，呢種諗法好唔掂。點解呢？你越打扮得求其，個氣場就會越差，精氣神就會越弱，跟住就會形成惡性循環。個樣係個心反映出嚟噶嘛，正所謂相由心生，環境會跟住個心去轉。你氣質一上嚟，成個氣場都會唔同晒。周圍環境都會跟住變。俗語有話：人靠衣裝，佛靠金裝。一個人冇晒精氣神，着到立立亂，做乜都冇心機，點會好呢？第三，遠離精明樣。呢種女人乜都計餐飽，會計自己付出有冇回報。例如會計屋企付出幾多啦，會計老公點解冇回報啦，會計啲仔女點解唔跟住自己嘅意思做啦。咁樣唔單止自己煩，身邊嘅人都會俾你搞到好攞命。有句話講得好啱，人點解痛苦呢？唔係因為得到太少，而係計較得太多。所以女人一定要戒咗呢3種窮相，收翻個好嘅面相，做個有魅力又積極嘅人，你成個人生先會越嚟越掂噶嘛。如果你覺得有收穫嘅話，就睇下我嘅第一條視頻啦。